我覺得咧就我而家回望翻，我以前就唔係 DSE 啦，我以前係會考同高考。咁以前都有好多嘅困擾同埋煩惱嘅，覺得啊，如果我選錯科嘅話，第時成條路咧都可能會行歪咗、行歪咗喎。咁但係我自己諗翻就係唔一定嘅，因為大家嗰個最大嘅財產、最大嘅財富係咩呢？就係你嘅青春。個青春係無限嘅，咁所以就算你好擔心就話啊，我而家會選呢個 A 科唔啱，我應該選 B 先啱，唔緊要嘅。你讀下嘅時候，其實我哋以前都係咁樣，好多同學呢，譬如讀咗 Year One 唔啱嘅時候，咪轉咯，轉 Year Two 啦。最緊要係啱你自己興趣，同埋你了解到自己中意啲乜嘢，咁就向住嗰條路呢，就慢慢進發。咁你第時嗰個工作啦，或者係第時個仕途個職業嘅前途嚟講呢，都會係無往而不利嘅。